各位對 Enneagram 好有興趣嘅朋友咧，今日有啲好嘢益你。我將會有一出電影分享喎，套戲個名咧叫《Our Souls at Night》，中文名長少少，心靈的深夜對話。出戲咧係其實講兩個已經邁入老年嘅人啊，但係咧靚仔靚女啊，後生嗰陣時。Jane Fonda 係女主角，然後Robert Redford 係男主角，咁係講兩人都係喪妻喪夫，點樣去開展一個暮年戀嘅。咁但係點解我話對 Enneagram 嘅朋友好有興趣咧？因為出戲除咗探討呢個年紀嘅人點樣可以勇敢行出一個感情嘅世界咧，更重要嘅就係我發現咧女主角即係 Jane Fonda 啦，佢咧應該係一個8 wing 狗，仲記唔記得 wing 呢一樣嘢？可能你哋咧唔係好掌握得到，不過呢出戲真係帶到俾你睇一個8號仔，但係 wing 咗9係有咁大嘅分別。而男主角 Robert Redford 咧就係乜嘢咧？係9 wing 1喎。9咧相對俾人個感覺咧都係比較我哋叫做慢啲啦、躺平啲啦、lay back 啲啦。但係佢 wing 咗1之後咧，佢嘅積極性就好唔一樣啦。所以睇一出戲，除咗講暮年戀啦，更加重要咧可以温下 Enneagram，温嘅係一啲你唔熟嘅嘢，係 wing 喎。除咗咁咧，我又有深入去了解，原來今次咧兩個角色仲可以教你少少附屬子型 subtype，因為原來佢哋兩個最共通嘅地點咧，都係兩個都有 SP，即係叫自我保護嘅元素，但係同時咧亦都有 social，即係話有社交嘅元素。不過好奇怪，雖然呢套戲係講佢哋嘅暮年戀，但係原來呢兩個人都係欠缺 one to one， 即係話叫單對單呢個附屬子型。係咪好趣怪？一個欠缺 one to one 嘅subtype嘅人，竟然可以開展一個暮年戀。如果我啱啱講嘅嘢你好有興趣咧，你真係要 get 翻嚟睇下呢一出電影《Our Souls at Night》，等埋你啊！